喺 Outlet 咧，除咗有衫啊、有袋之後咧，其實都有球桿啦。呢啲可以試下，因為有得試打，平咗勁多。哇，好 cute，好得意啊！喂，嚟日本係咪要買翻啲呢啲咁日式嘅特別嘅呢匹塔套？好靚喎！Hello， 大家好啊！歡迎大家收睇 Tuesday Channel 啊！我哋今日咧就喺東京嗰度行街，咁而家咧就帶大家嚟木更津 Outlet。木更津 Outlet 咧其實就係位於東京市中心，大概半個鐘頭車程嘅啫，係非常之近嘅一個 Outlet 嚟嘅。除咗 Outlet 裏面有好多唔同嘅高爾夫球品牌之外咧，其實喺隔離啦，喺呢個 Outlet 隔離大概3到5分鐘嘅步程咧，就係一間好大嘅 Golf 5，咁咧可以俾大家盡情再繼續買多啲 golf 嘅嘢。好，咁我哋而家即刻入去睇下呢個 Outlet 入面有啲咩睇啦。嚟到 Outlet 咧，第一件事梗係睇地圖上面有啲咩嘢睇啦。咁咧就會見到啊，佢主要嗰啲 golf 嘢咧都係分佈咗喺 East Zone 裏面嘅，有 TaylorMade 啦，有 Callaway 啦，Pang、New Balance 啦、Profligate 有 Nike 啦、Adidas 啦，仲有頭先見到個 Bridgestone 咁樣嘅，應該仲有其他嘅。好。而家即刻去睇下先。講到東京附近嘅 Outlet， 點少得過御殿場 Premium Outlet， 面積係最大嘅，距離市中心90分鐘車程。今次我哋行嘅木更津呢，店鋪數目係最多嘅，有大型嘅高爾夫專區，用最短嘅時間可以行最多嘅鋪頭。好啦，我哋而家行 Adidas Golf。哇，好 Q 啊！嗰啲 BB 鞋。我平時好少見嗰啲 Adidas 嘅 golf 手套，女裝嚟嘅，睇下價錢先，8000 yen，8000 yen 仲有8折。哇！呢條好 QQ 喎，呢條裙嚟嘅喎，有見到有啲golf 啦，個波喺度啦，啲 T 啊，呢條好特別喎。呢啲就應該係男裝嚟嘅，6000 yen。再下，好靚啊！呢個就4000 yen 呢個，仲有黑色。呢個好靚呢個。呢度仲有 Original Golf 啦，咁呢啲就係正價嘅，即係例如呢一件就會係如果冇稅嘅話就12,000 yen 啦。咁但係咧啲款係靚嘅。哇！呢件着上身應該好靚，因為佢修身嘅呢件。仲有呢啲 golf shoes 啊！哇，好靚喎呢隻，呢個男裝喎。好啦，下一個鋪頭咧，我哋就去呢個 New Balance Golf。Let's go！ 哇！啲色超級 shop 到好勁，有6折，40% off。咦，另外呢啲有7折啦，9900 yen 7折。咁咧，呢班人好似好多衫都係好大個 logo 喺度，有啲驚。呢啲就簡潔啲啦，同埋啲款又會比較鬆身啲，冇咁貼身。不過呢啲得9折，可能就係比較新啲嘅款咧，所以就
冇咁多折扣。男裝大致上都好似係啲7折呢啲價位啦，同埋15 yen 嘅7折。咦？呢個好似新款啲嘅，應該呢件色。呢個色好靚，好似綠色，打折。再行多幾步咧，就會見到左邊係 Pink，右邊係 Quality。咁我應該行邊間先咧？行 Pink 先啦，不如。今次不如睇男裝先啦。好，都係7折。其實好似嚟嚟去啲價錢都差唔多，即係呢啲都係9900 yen 有7折咁。6600 yen 8折，哇！呢個咪即係200幾蚊港紙？呢隻嘢啊，我成日覺得拼呢隻嘢好搞笑。呢啲外套咧最好就喺日本啲天氣咧，朝頭早涼，日頭夜晚又涼啲就買件咁嘅嘢，但係喺香港好似難啲機會着。咦？頭先嗰隻嘢啊，啲學院風格，不過呢啲係香港冇可能着到嘅嘢嚟嘅。呢件幾個人喎？呢件就唔似打 golf 衫啦，但係其實佢啲質料咧係嗰啲又係速乾舒服嘢嚟嘅，12 yen 又7折，呢件都幾好喎。但係死啦，拼落有少少似囚粉衫唔得。哎呀，呢隻嘢啊！我買翻去可能要冬天先着得啦，不過我真心覺得呢隻好搞笑。13 yen 有半價呢個。好，我哋入面有啲乾係去睇乾。通常喺歐力睇乾咧都有可能會平啲嘅，佢會賣啲過季乾啦，咁所以都會平啲嘅。咁所以就可以，譬如啲 G430咧就係56,100 yen，即係2000零蚊港紙。好，呢度仲話佢係呢啲全部呢啲乾咧有9折再加免稅。咁呢度買乾都係可以試乾嘅。好啦，我哋去下一間啦。死火啦！行咗幾間鋪頭咧，我都好似仲係兩手揈揈咁。而家就去 Collaway 咧係我其中一間都會期待嘅鋪頭，因為咧 Collaway 嘅衫咧，我成日都覺得係幾靚嘅。好，行啦！哇，門口仲要寫住有50% off。衝啊！半價嘢啊，正啊！睇下先，大概睇下幾錢先。呢個就係12 yen 嘅半價。其實咧喺日本買 golf 衫咧，個價位咧基本上都係差不多嗰啲，譬如啲短袖女裝啊或者男裝，大概都係11,000、12 yen 啦原價。咁有啲貴啲係13,000、14,000啦。咁所以咧，基本上你見到件衫大概長袖短袖咧，都大概都估到佢幾多錢。好，哇！呢啲幾靚喎，呢啲好簡潔，得嚟又有啲嘢咁樣咯，跟住幾好。呢個呢個都幾平喎，因為9350 yen 稅後，跟住有8折，呢個 OK。呢啲裙其實都係差唔多啦，13 yen，跟住有7折。我繼續睇先。呢個係13 yen 半價，呢個 OK 喎，呢個我睇一次過睇晒啲嘢先，一次過。
仲有黃色同綠色啊！哦，死啦！哎呀，呢個咧，我上一季有見到佢㗎，不過嗰陣時佢得正價咧，我唔捨得買。而家就13 yen有7折，買嚟咧就可以冬天着。呢啲都係半價。哇，咁特別嘅，呢款又比較特別啲啦。咦，好驚添！咁着起上嚟就冇咁悶咯，即係唔會淨係成日得正式褲啊，或者好似個 model 要着呢啲藍白色間條咁啊。不過咧就小心啲襯，如果唔係咧就好似着啲 pajama 去打波咁樣。但係就起碼冇咁悶咯，唔會淨係平時見到淨係得正色啊、白色、米色、灰色、黑色咁樣。好啦，哦，啲球袋顏色好靚喎，又要有字，仲有乾睇嘅乾埋。都係啦，通常喺 Outlet 咧，除咗有衫啊、有袋之外咧，其實都有球乾啦。哇，咁平嘅啫，4萬 yen 喎，62% off。哇！呢啲可以試下，因為有得試打，平咗勁多。哇，好 cute，好得意啊！喂，嚟日本係咪要買翻啲咁日式嘅特別嘅？呢一匹下套好靚喎！睇先，買嘢要睇價錢嘅，呢個就8250 yen 好似，即係400零蚊港紙，好靚啊！好啦，嚟到呢邊咧就應該係 Colorway 嘅褲線啦，我估係，因為咧你睇見佢啲風格都唔同啲嘅，就真係又再簡約啲、美式啲應該係。其實你睇下佢啲 cutting 會闊身啲啊，又會寫住 New Vintage Golf。好可惜咧，係 TaylorMade 入面係唔俾影嘢嘅，咁咧就但係都有睇過啲大概乾價錢係幾多錢啦。例如 QI4D 咧就係10萬 yen 咗啦，跟住咧 QI35咧就好似53,000幾 yen。上次嚟咧其實見到一啲100-200蚊港紙一件衫啊裙咁樣嘅，但係今次就完全冇晒啦。有可能因為上次俾我買晒，咁而家咧大致上都係最平就係半價啦，咁啊啲衫就一般般啦，所以你見我都係空手而回啊，好可惜。咁好啦，我哋繼續行啦。好啦，我哋再嚟就去睇 Pearly Gate， 同埋有 Jack Bunny 喺入面嘅。哇，好搞笑啊！但係啲價位就貴啲咯，19,000 yen，跟住7折。係，譬如呢條3萬 yen 7折。但係佢哋就會有趣啲啦，即係例如又有比卡超啊，有啲好得意嘅圖案比較特別啲。好靚喎！佢呢件咧就13 yen 8折，都 OK。呢個色好靚喎，呢啲男裝嚟嘅，半價12 yen 半價 OK。好，哇！呢啲價位 OK， 半價。13 yen 半價。QQ。呢啲款又比較特別啲啊。
睇個價錢都特別啲嚇，22,000 yen 7折。好，咁而家咧就去呢間 Descent 啦，咁就係有好多唔同嘅品牌，有呢個法國嗰隻雞啦，跟住咧又有Monsonware 啦。好，我哋入去睇下先。通常呢個牌子都係貴啲嘅，咁呢件譬如2萬yen啦，有半價，24,000yen半價，其實好簡潔。神白，好搞笑啊 ！Monsonware 嗰隻企鵝。呢啲就8折啦，大概2萬yen嘅8折。哇！呢件好 classic 啊，即係嗰隻 Monsonware 嗰隻，就14,000嘅6折。呢啲款咧，唔知乜日本咧 Monsonware 都冇咁老啊，即係香港見到咧，成日都好似比較 old、比較老啲嘅感覺，但係喺日本咧，呢啲咧，你睇下佢冇咁老嘅喎，個設計啲款，幾得意，好搞笑啊佢，好剪草，呢啲成個感覺 young 好多。呢啲都係女裝嘅 Monsonware， 原來幾大又有企鵝啦，望下先，16,000嘅6折，企鵝仔，呢度就係嗰隻法國雞啦，呢件係4折，60% off。11,000 4折，呢個60% off， 13,000。好啦，咁而家咧就行呢個叫 G4。G4 咧喺香港咧，我哋通常都淨係會見到有鞋賣嘅啫，衫咧就我都未見過有得賣嘅。咁入去睇下啲衫係點。哦，呢件死啦！一入嚟覺得呢件嘢幾靚添。Pray for birdies， 呢啲都有40% off， 哇！但係個價錢係原價8萬幾 yen 咯。好，呢啲咧，呢啲係49,000幾 yen 嘅40% off， 都係一啲比較貴價啲嘅品牌。好特別啊！呢就係男裝啦。呢個仲要係3折咋，53,000 yen 3折，不過有可能係斷碼鞋。靚喎！呢鞋又買得過我鞋就47,000 yen 嘅7折。
好，呢對鞋只係稅前係49,000 yen 嘅70% off，即係應該大概700幾蚊港紙嘅。可能就係因為啲得翻1001對，就有得可以試鞋啦，耶、yeah!！哇，灰姑娘啊嘛，呢對鞋係啱我着㗎，耶！啱啱好係我個 size 啊！好，照鏡，係佢啦，耶！就帶佢翻屋企啦，我哋。哇！呢對男裝我之前喺網上面都見過，哇！呢對都係70% off 啊，原價係如果冇稅嘅話係49,000 yen 啦，70% off，黐線㗎！哇，勁靚呢對。而家就係6點鐘啦，開始天黑，好鬼凍。我哋行快2步咧，快啲去到應該去埋 Bridgestone。之前咧呢度應該有間 Titleist，但係我哋發現佢好似執咗啦。咁啊去埋 Bridgestone 啦，我哋 Let's go。Bridgestone 咧個 style 就比較成熟啲嘅，老成啲嘅，所以唔知今次會有啲咩睇嘅。而家睇啲款咧，又好似冇之前咁老成。呢啲半價12,000 yen，呢幾特別喎呢個，好平喎，60% off，15,000 yen 嘅60% off。其實呢個粉紅色都好靚喎，13,000 yen 4折，13,000 yen 嘅4折係5280 yen，即係250蚊港紙左右。哇！呢件幾靚。好，你其他地方。我哋而家入去 PXG，咁大件嘅呢件衫點解？哦，size 問題。睇下有幾多折先，好緊要嗰樣嘢。7折，原價36,000 yen有7折。都冇都好靚，有18,000 yen 嘅7折。試埋黑色先。哇，撞貴，黑色都好靚。都唔知要黑色定白色好，慘啊！
QQ。咁搞笑呢個咩㗎？裝波嘅都係咁樣嘅，就要太陽眼鏡好似普通出街嗰啲。咦？唔係喎，佢有警棍嘅喎。佢哋係話俾你聽，你睇得清楚啲嘅喎，睇啲草。勁喎！秘密武器。耶！買到嘢啊又！今次真係由朝行街行到天黑夜晚啊！多謝大家咧，今日陪我一齊去 shopping。雖然咧今次就唔係我最瘋狂嘅一次啦，咁但係咧其實嚟到呢度咧，都真係見到好多高爾夫嘅牌子啦，睇咗好多衫啦，有球桿啦，有其他嘅 accessory 啦。咁咧希望你 enjoy 我今集啦。仲有咧，如果真係都係唔夠喉嘅話咧，強烈推薦大家去埋隔離嘅GOG5㗎嘛，仲有好多嘢可以買，好多嘢可以睇嘅。好啦，咁啊，今集就到此為止啦。我哋下次再見。記得咧喺睇完之前，記得要subscribe 我啦 ，forward 我啲片俾朋友睇啦，導佢哋嚟日本打波同買嘢啦。like 同埋 comment 啦。好啦，我哋下次再見㗎啦，拜拜。